一個女人可以照顧一個家庭，證明你係一個好有責任心嘅人。你唔好去啦，冇人請你㗎。你放手啊！我唔想再過嗰啲問你攞錢嘅日子啊！你知唔知我每一次開口，我都要諗好耐。我好驚你會同我講，咦，你又冇錢使啦？我買件衫咋，我都要諗嚟諗去。個仔我日夜都要湊，我攰冇人幫，我病都要照顧佢。我唔係同你計較啊，但係夫妻唔係要互相包容、互相照顧嘅咩？你唔理解我唔單止，你一句工作攰啦，要放鬆，你去酒吧一晚3、4千蚊，你都覺得冇問題。300蚊一隻舞，話點就點，冇錯，啲錢係你搵嘅，你經濟自由啊嘛。你當我係咩啊？你當我係保姆咋？但係你連工資都冇發俾我啊！我而家一心就係想去搵嘢做，你唔好攔住我。你去啊！你去咗以後冇返嚟。你好啊，我想問呢度係咪請人啊？係啊，我哋公司係招人啊，你有冇帶簡歷啊？有啊。你中間有7年冇做過嘢嘅喎，我哋公司就係招有經驗嘅銷售，唔好意思。我可以學㗎，再唔係嘅，我做清潔都得㗎。你俾個機會我啊，我求下你啊！真係唔需要啊，唔好意思。你再考慮下。阿吉啊，咩事啊？李總，老闆，我真係好需要呢份工㗎。靚女，唔好急先，你跟我過嚟啊。係咁嘅，靚女，我公司咧的確要招一個有經驗嘅銷售，但係你對普洱茶熟唔熟悉啦？老闆，實不相瞞，我對其他茶唔係好了解。不過咧，我媽咪係雲南人，我細個就同我公公同媽咪上山採茶㗎啦，所以對普洱茶係有少少了解嘅。咁樣啊？你睇下呢隻茶點樣？哇！呢一隻7星孔雀嘅大白菜，即係金庸茶嘅始祖。喺雲南打得孔雀嘅話，就代表如意吉祥。呢一隻熟茶唔平㗎喎，熟茶咧一定要睇下個茶底。哇！陳香茶香好足，倉儲一定好靚。啊，果然識茶啊！如果真係需要呢份工咧，我就俾一批茶你去賣。真係㗎，多謝老細。但係咁靚嘅茶一定賣得好貴㗎啦，唔知。哦，出邊就貴，我哋源頭嚟㗎嘛。我係自己有茶山有茶廠。嗱，呢個咧問我頒獎7星孔雀嘅普洱茶，地地包特別乾淨。仲係要咩啊？袁國人茶廠私飲茶廠出品，我俾你睇下啦。呢餅熟普咧就03年嘅料，2010壓嘅餅，你自己睇下個茶面金華滿布，陳白到幾靚，睇埋茶底起勢油定粒粒，你自己睇下。呢啲茶廠出邊賣點都要賣4位數一餅嘅。嗱，今日俾你開拓市場，199一餅，1星、2星、3星、4星、5星、6星、7星，沖出嚟嘅湯色紅濃透亮，冇雜質，有冇咩啊？滋味濃郁，入口順滑，棗香密韻，好正啊！呢款茶特別老茶友啊，好中意飲嘅。嚇，老闆，1到7星嘅收藏價值好高㗎喎，咁靚嘅茶，你咁嘅價格俾我買，係咪真㗎？梗係真㗎啦！嗱，但凡今日落單嘅，我支持佢試飲半餅，買翻去飲過試過，中意留低唔中意退翻俾我，7日我就幫佢買埋來運費險。多謝老細，我會俾心機做㗎啦。唔使多謝，啱先咧，你同你老公喺出邊講嘅嘢，我都聽到晒啦。一個女人可以照顧一個家庭，證明你係一個好有責任心嘅人。我相信呢份工你一定做得好嘅，加油！多謝老闆。沒有淚光，風裏勁闖，懷着心中新希望。